裝修諗爆頭睇梁師傅唔使愁，大家好，我係 S 梁師傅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就喺將軍澳富麗花園，一陣間咧我哋就上去，有個業主咧就已經係準備搬入去噶啦。我哋睇下我哋做啲咩 ，Let's go。每一個裝修工程都有佢一個獨特嘅故事，而每一個屋主咧都有佢自己夢想嘅家。我哋希望透過分享呢啲故事同埋裝修經歷，傳遞喜悅同埋靈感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到單位啦。嗱，呢個單位咧有啲咩要講明先嗱？有好多家私就唔係我哋做嘅，咁啊有好多家私咧係成品家私啊，第二啲行家做啦。咁同埋咧就我哋自己都有少少做咗少少家私嘅。咁呢一次咧，我哋可以分享大家，就算人哋嘅作品，我都可以藉住呢啲機會介紹俾大家啦。咁我哋而家睇到啦，咁啊亦都要多謝黎生佢先，佢肯俾間我哋拍攝啦，同埋仲得執得咁靚添。我哋而家開始啦，嗱一入到嚟咧，大家會見到洞板係嘛？係啦，仲係咁大塊添。啊，黎生呢個嘢係點玩法嘅？開頭諗住呢個咧諗住攞嚟做一啲收納嘅，例如擺鎖匙啊、小盆栽啊，同埋咧你哋嘅師傅非常之好啊。雖然我呢個咧係上網買嘅，佢幫我收埋個口個邊位，哇！即係咧令到佢好似咧同個牆身咧係一體化咁樣。嗱，收口就係啲鐵膠啦，係啊，即係揾翻啲膠啊，令到佢個一體啦。咁啊，大家睇晒哦，好似冇乜窿罅咁樣，俾佢入到啲塵啊咁樣諸如此類嘅。門開嘅時候會唔會頂住嗰個？即係開呢隻門，開呢隻門嘅時候，嗱，我哋睇下啦。呢個鞋櫃頂住，所以唔會。係啦，就去到咁，當然啦，佢手柄咧就有機會會撞到嘅。咁我哋呢度啊，黎生呢度你都要揾啲嘢截一截佢啦，就連 case 係撞落去，唔好撞爛個鎖啊，或者撞爛個門啦。係啦，咁除咗呢個之外咧，呢個你都係應該喺網上買嘅喎，睇你嘅好少見，點解用鐵做㗎？嗱，因為咧我都考慮過用木或者用鐵嘅，咁咧鐵嘅好處咧就係比較薄身啊，因為呢個始終一個玄關位咧，你見我對門咧，其實嗰個罅即係嗰個厚度咧唔係好大啊，所以用鐵嚟講咧，佢做到可以好薄啊。因為你木嚟講咧，你都要可能要1-2 cm 厚啊，每塊木喎。係。咁所以就犧牲咗一個。即係木就靚仔啲嘅，犧牲咗一個美觀性，大於一個實用性。所以你就揀白色啦，令到個感覺，分唔到真真假假。好啦，咁啊呢度睇到啦，咁我哋再行入去望一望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客廳啦，做咗好多氣氛嘅燈啦，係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呢條燈擺咗喺度，成件事咧就好似感覺就氛圍咁啊！你即係幫我補晒啲對白啊！好啦，嗱，今次咧我哋見到啦，sofa 喺度。襯翻呢幅叫做我哋通常叫做好似叫特色牆咁樣啦，即係用咗其他顏色嘅背景啦，咁啊令個感覺咧完全係間開咗嘅。阿黎生你應該中意綠色啦，睇到個款係嘛？都 OK 嘅，因為綠色嚟講咧對隻眼睛係好噶嘛。係啦，同埋咧你見我幅牆咧佢係鴛鴦色㗎。嗱，呢度綠色，嗰度就係米色啦，呢度都係米色嘅。特登咧呢度咧就個綠色嘅牆嚟嘅，呢隻就應該係灰綠嚟嘅。係啊，咁就會靚啲啦。因為如果太過青 BB 咧我就唔中意嘅。咁灰綠咧就靚嘅。呢隻其實咧喺內地嚟講咧係網紅色嚟嘅。係啦，呢隻叫做Airway 啊，英文叫 Airway，佢哋就叫做波音飛機啊，即係嗰個即係內地個術語叫波音飛機，呢個顏色個名嚟嘅。頭先你講得好好嘅，就係咧你用呢隻色咧，點解會唔用即係深綠色、墨綠色或者叫鴨屎綠其他綠啦？因為再深啲咧，成幅牆就變咗好深色噶。呢隻咧就係近乎一啲好似灰得嚟有少少綠，綠得嚟有少少灰，即係爭啲就會太深色咯。咁電視機同埋電視櫃幾時到啊？嗱，電視櫃咧就係網上自己買嘅，咁自己砌嘅，咁應該就呢幾日都會到噶啦。咁就係一個地櫃嚟嘅，就算咗地櫃就想，因為我廳咧，我想個感覺咧就寬敞嘅，就有空間感嘅，所有雜物就擺晒落房度。冇錯，係啦。所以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幾好嘅 idea 啦。咁所以有一部分係自己砌嘅，咁有一部分咧就係其他家私公司做啦，我哋睇下人哋做嗰啲嘢先。好啦，咁咧我哋見到啦，有嗰個上下格嘅歷史字櫃啦，係諗住擺啲乜嘢喺裏邊啊？諗住擺啲女嗰啲可能係獎杯啊，或者佢嗰啲小手作啊，攞嚟做 display 嘅，主要都係。係啦，嗱，咁另外側邊有條子嘅儲物櫃收納空間喺度啦，係。好啦，我又想問啦，嗱，通常我哋擺呢個櫃呢度擺呢邊嘅。係咪因為個冷氣頂住？係啊，其實
所以咧，其實咧，我裝修咧，因為咧你要諗好多嘢㗎。其實咧，我冇錯，我本來想擺呢邊，係擺呢邊。一入門口睇到啊，好靚喎，但係有個冷氣度，咁咪頂住咗咪收唔到咯。如果同人哋揾你哋同一間公司諗咧，就會好啲嘅。如果我揾另一間，而家我揾另一間公司，呢個工作咧就要我諗啦。窗簾咧又係自己買嘅喎，你係咪？係啊，呢個上網買㗎，我哋國內偉大嘅發明嚟㗎呢個。呢個好搞笑喎！你咁樣拉咧，同咁樣拉咧，下面都係唔會變嘅喎，嚇？點解無啦啦整兩個色喺度嘅咧？有咩用處啊？哦，咁樣嘅，因為上面嗰個白色咧，其實係少少透光嘅。咁如果有時咧想光猛啲喎，咁我就拉落嚟就光猛啲。即係拉落嚟咁樣就光猛啦。光猛啲係啦，出邊如果有陽光嘅話咧，就會射落嚟。即係嗰啲沙網咁樣。係啦。咁如果我想暗啲嘅，私隱度高啲嘅，咁我拉上去，咁呢個就非透光嘅。哦。咁呢隻名叫做日夜窗啊！哦，叫蜂巢日夜窗，係喎，蜂巢。哦，大家睇到喎，佢呢兩個分別好大喎，即係片底啊！呢度咧就密封咗嘅喎，反光咗，所以呢個係遮光，呢個上面冇遮光。我哋未入去房都已經見到咁多好嘢啦，我真係犀利嚇！阿黎生真係不得了，我哋入去房間睇下先。好，我哋入到嚟呢個就係多用途房啦。嗱，今次咧個房咧個傢俬咧，你揾呢間傢俬公司同你做咧，你要求佢做咁多燈飾㗎？係啊，其實係我要求㗎，不過咧就最後都發覺係真係多咗少少嘅。係啊，但係嗰種感覺咧，大家會睇到啦。我哋而家熄燈睇一睇先。嗱，熄燈就好有 feel 嘅。其實我覺得熄燈咧就好似喺酒吧一樣。咁我想問下，呢個房你開頭係諗住做乜嘢嘅咧？呢個係書房同埋呢個係叫做係咪換衫個地方咯？係啦，嗰啲叫做衣帽間係啦。因為我個櫃咧都似衣帽間個 style 嘅，咁就諗住咧係攞嚟同埋嗰度應該有個書台嘅，你企個位置。呢度有個書，應該係電腦台啦。電腦台上面咧有啲洞洞板。咁咧攞嚟擺啲可能係電腦嘅嘢啊，或者一兩個盆栽仔啊，做一個即係生活有啲點綴啊，咁靚啲係啦。咁我哋睇下隔離間房啦。好啦，我哋隔離間房睇到喎，你呢張床係做定係現成傢俬嚟嘅？現成傢俬嚟㗎。今次咧可以俾你睇到，嗱呢個就係做㗎啦，係咪？右手邊呢個係櫃咧係做嘅，咁佢上頂嘅。係啦，上頂櫃啦，呢個做出嚟㗎啦。但係呢個成品啦，現成啦。咁但係點解會唔做埋床咧？嗰陣時，因為咁樣嘅，因為我覺得床咧呢啲嘢就好 standard 嘅。咁你揾訂做傢俬咧，反而個款式冇咁多啊。因為你現成傢俬咧，我可以睇好多個網站，好多唔同間公司，慢慢揀。大家聽到網上買咧，就以為因為價錢分別，其實真係唔係因為單純價錢，有時可能係其他嘅元素啦。譬如頭先個款式啦，其實上網呢一撳咧，你又見到出嚟就見到好多款式唔同嘅，即係呢樣嘢就大家應該可以去睇一睇咯。好啦，咁我覺得就有一個問題啦，呢兩個小朋友。一個姐姐同埋小朋友。一個姐姐同一個小朋友。上邊就姐姐，下邊有小朋友。我就點解唔分開兩間房咧？因為姐姐同小朋友咁啊，所以咁空間都夠大啦。呢個櫃咧，仲有一樣嘢咧，我真係想分享嘅，就係咧，你見唔見個燈咧，同埋嗰個櫃咧都比較近啊。所以嗰時咧開門嗰時咧，都曾經咧考慮過咧會唔會撞。其實你設計到對門咧係啱好，因為我始終係出邊揾傢俬鋪咧，呢啲有啲嘢就要自己諗嘅。因為始終個燈咧就係你哋即係揾你哋裝噶嘛，一早裝好噶嘛。咁傢俬鋪係之後噶嘛。咁咧，所以咧，如果同一間嘅話咧，可能佢一早知道兩樣傢俬咁樣就會夾咗燈可能移嚟移去啦。咁但係始終咧分咗兩間咧，一個唔好處咧就係咧，呢兩樣嘢可能有時會有衝突嘅喎。我哋睇埋隔離間房先。哇！呢度就係你間主人房喎，有一個好大嘅衣櫃啦。嗱，我欣賞呢一個衣櫃嘅，點解咧？大家望上面側邊咧，其實咧呢個係斜咗入去嘅，佢拉翻直成個房喎。通常我哋做咧就會做到平咗佢啦，又或者係，但係今次突出嚟咧，咁反而成件事都 OK 咗，同埋有個弧形，呢個就開唔到嘅，係咪？呢個冇開門嘅，隔離開嘅。咁我呢個櫃咧就好深嘅，佢分開前後㗎，有前後。哇，係喎！大家睇下，前邊掛衫，後邊就層架咁樣。係咯，個深咧就95 cm 深。哇，真係好深喎！真係成張床咁深喎，1米喎。大家95 cm 即係3尺床㗎啦，明唔明啊？3尺床咁深啊！你手掂唔掂到最？掂唔到咯，掂唔到啊！真係掂唔到，真係好深喎。咁你要攞嘢咪好麻煩咯？會唔會啊？係啊，所以都考慮過咁樣，都係揾可能有啲唔係常用嘅，都係擺層架到後邊咯，擺高啲咯。咁呢個冇辦法啊，因為咧呢個係香港地個空間問題，因為都諗唔到呢個位。如果我唔做咁深嘅話咧，咁變咗個櫃凹咗落去咧，其實反而嘥咗地方。不如我做深啲，我起碼就算我辛苦啲，我起碼有嘢擺，好過冇嘢擺啊嘛。我諗呢個你講出好多嘅業主嘅心聲，因為其實大家都想多嘢擺為止。你睇下入邊嗰個窿。
即係擺咁嗰啲都係擺一啲可能玩具啊，或者係一啲可能唔係咁常用嘅嘢啊。但係通常人嘅習慣就係唔常用啫，唔係代表今日唔用，遲啲用啫嘛，係咪先？收納埋係啦，咁啊擺即係有位擺，你冇嚟嘥咗佢噶嘛。咁你呢張床咧？呢張床又唔同喎，又係現成嘅。現成家私嚟嘅呢個。個 pad 咧就係自己上網買嘅，即係佢本一個床咧冇包個 pad。哦，係啊，咁我覺得啊，即係我睇下你哋啲片啊，睇個人啲片咧，好似個 pad 得嚟唔會撞頭啦，二嚟好似靚仔啲喎。哦，呢個可以分享俾大家嗱，成品家私係一塊木板嚟嘅啫。咁但係咧，你加咗呢塊嘢上去咧，都分唔出究竟係原裝訂翻嚟嘅時候係咁樣定自己加㗎啦。但係大家真係睇唔出㗎。呢個好明顯唔係訂做，係買現成㗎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呢個其實都可以訂做嘅，網上咧都俾尺寸佢嘅。但係我見佢而家現成嘅尺寸都有咧，就快好多嘅。因為如果你訂做始終佢會2個禮拜，係啦幾個禮拜咁。呢啲有嘅話，即送我哋可能3日就送。係啊，即係呢個就係方便之處啊。所以嗰啲字題點幾多？係啊，同埋咧，你唔中意個顏色咧，你咪掹咗佢再換過咯。係啊，唔中意再中啊，冇錯啊。所以大家今次咧可以睇到，喂，我哋可以睇到一個家庭啦，去實用嘅嘢，而家用緊嘅，同埋點樣去美化自己間屋咯。咁喺呢個情況裏邊咧，係可以慳到時間啦，慳到金錢啦，同埋想買到自己想要嘅嘢。咁如果再自己砌埋嘅，就買成就感啦。呢啲加埋嘅元素咧，就係要自己去花少啲時間啦。咁好多人都話，我有時間嘅冇問題，有啲位我冇時間嘅，咁你就呢個就唔啱你啦。好啦，咁床尾櫃咧，係啦，床尾櫃有咩特別？下邊嗰度有得開嘅，下邊嗰個。哦，呢個位又係拉出嚟嘅。可以大啲，不過要大啲。哦，係啦，咁樣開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俾我擺篋啊，擺啲雜物啊。因為篋咧咁樣我度過尺寸啦，係塞落去嘅。啱啱好嘅。同埋咧，可能我買嗰啲網上買啲板車咧，嗰啲運貨板車咧，就攝入去，即係例如擺上面嗰啲貨擺上面，攝入去咁咪唔使。咁推入去就得啦。就搞掂啦，係啦。咁就擺啲可能唔係美觀嘅嘢啦，好似而家咁樣見我裝修好多嘢，啲雜物啊擺喺度，一冚埋咪見唔到咯。係啊，咁啊個修整都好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不如睇埋個廁所。哇，入到嚟個廁所，其實個廁所都幾大㗎喎。呢一個你又花咗啲咩心思上去咧？首先啦，嗰個櫃咧，我就非常中意呢個櫃嘅，因為呢個櫃咧，佢咧有個彎門啊，我就好中意佢呢個設計啊。佢彎門咧係一對過㗎。哦，係喎，幾好喎。咁咧我就好中意佢嗰個比較簡約感啦，所以咧就覺得好美觀啊，而且又好實用，因為裡面都裝到好多嘢嘅。咁同埋咧，佢下邊有凌空嘅，一嚟就係驚佢濕啦，係啦；二嚟原來凌空咗之後個效果幾好喎。呢個都好好喎，大家見到啦。我就要重申啦，雖然呢個家私唔係我哋做嘅，因為我哋要講得好清楚啊，因為咧即係我哋都 OK 嘅，咁介紹啫。我中意我都欣賞係咩咧？首先佢呢個咧係兩邊開嘅。首先可以用個空間啦，同埋離地啦，離地一定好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唔使驚水濕到啦，即係頭先講嘅嘢都已經係齊晒啦。但係呢邊又唔同喎。呢個就上網買嘅，咁咧你哋好好啊，幫我裝埋咗上去啊。咁咧就同隔離嗰櫃咧意外地發覺好襯。係啊，色又差唔多。色又差唔多啊，真係，因為其實你中意呢隻色㗎嘛，所以個色差唔多咯，係咪先？因為你中意嘅嘢就會不斷咁出現嘅。咁所以咧真嘅，因為每一個人咧揀嘅嘢，因為自己中意咧，佢會暗地裏就揀翻差唔多嘅嘢，所以你襯托得非常之好啊！同埋要讚下你師傅啊，真係又要係啊，你幫，因為我電掣咧頂住個櫃嘅，佢幫我開咗個窿。哦，係啊，呢個非常好啊！你哋師傅又係開咗啦，因為頂住咗，咁啊開咗個窿啦。真係要讚你師傅啊！真係幫客人，即係幫客人解決問題，真係好感動嘅一下，即係感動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即係自己真係可能係自己失誤。我亦都冇留意到，原來有條棍喺度遮住個電掣嘅。係嘅，因為呢啲嘢咧，通常咧客人亦都唔會知啦，因為嚟到件貨就咁樣啦。大家應該預過㗎啦。好多時候咧，如果嗰件物件咧唔係喺嗰間公司度買咧，你攞嚟裝嘅時候，一有少少問題咧，就放低唔裝㗎啦。呢個係全世界都係咁樣㗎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即係因為點解咧？即係其實我哋亦都要冒風險係乜嘢咧？我幫你開個窿個櫃嗰個電掣位。咁你會喂師傅幫我開個窿啦。嗱，我想問一句，如果開嘅時候佢唔覺意整爛咗呢個嘅，你會入邊個水？嗱，如果人哋就 OK 嘅，我就冇所謂嘅。嗱，人即係有人有即係出現咗㗎啦。有啲就話你整嘅係你整爛啦，佢理賠啦。喂，人哋幫你手㗎啫喎。嗱，所以呢啲問題爭拗咧就衍生到點解好多時候一嘢棘住咧？好啦，咁我見你啱啱裝咗個屏啦，但係咧我就可以試一試呢隻嘅，隻門咧就好似個 L 型咁樣
咁樣開山啦，係啦，線形啦。你點解會買呢隻嘅咧？其實憑感覺㗎咋，因為咧見到咧都即係喺旺角度行街嗰時望嘅，望到個幾啱心水喎，嗰個款式同埋嗰個顏色啊幾啱心水喎，有磨砂金啊呢隻，咁幾靚喎，咁而且隻線形門咧覺得幾特別喎，即係好簡約啊個感覺係，咁啊所以就買咗翻嚟啦。OK，咁我哋見到啦個去水咧，今次咧你側邊整咗條坑嘅，直情係槽嚟嘅，咁但係咧我哋平時嘅去水位咧。通常咧就喺呢度對住落去嘅，點解今次會將佢篩咗過嚟嘅咧？因為佢應該原本出窿個位喺呢個位，同埋上一手業主都喺呢個位嘅，咁就唔改佢啦，唔喐佢啦，咁就用翻原上業主個位。OK， 嗱呢一個咧，我哋想講多少少先，因為點解咧？好多時候咧，通常咧水龍頭落嚟咧對住個窿嘅，咁如果你有特別要求咧，要擺第二個位置咧，即係預先講，如果唔係咧，做咗水電嘅時候咧。咁先改就麻煩啦，因為呢啲咧要預先講咗咧，就會比較施工期間就會就到。如果我哋做完之後咧，可能啲其他嘢搭住咗咧，更改嘅時候變咗好麻煩嘅啦。咁呢度之外咧，我哋見到啦，個浴瓶側邊呢度留咗啲空間位喎。呢個今次我哋擺地拖，係啊，地拖啊，啲雜物啊，因為始終咧個廁所咧都冇其他位置去擺嘢，即係擺呢啲叫濕濕地嘅嘢啊，污糟嘅嘢。咁啊，因為係呢個位咧就特登開嚟擺嘅，咁就主要係地拖啊。我見到你有條晾衫鏈喎，準備呢度拉過嚟呢邊喎。係啊，呢攞嚟冬天攞嚟晾啲冬天衫。你見我都有呢個浴室寶，係啦，我呢浴室寶咧就專門攞嚟冬天嘅，係啦，冬天攞嚟。嗰啲大褸啊、大衣啊，專登放冬天用㗎。係啦，夏天就比較少啲嘅，因為夏天咧就咁我窗台嗰度咧，其實都有晾衫位嘅。咁你落咗個風曲，咁自然個抽氣扇會細咗啦，就甚至乎用唔到啦。咁呢個係有分別喺度嘅，大家要留意一下啦。我哋將佢一隻掩門就變咗一隻趟門啦，令到空間更加之多啦，等唔好用隻門遮住咗個廁所啦。咁大家仲要離遠 shot 睇一睇，哇！成條走廊。哇！呢個點解咁大個？其實咁樣嘅，因為咧，你見佢咧，佢上面咧都有透光嘅，佢會打到去嗰個天花板度啊，都射翻落嚟一個會光亮好多啊，成個走廊光亮好多。咁同埋咧，呢個走廊係長方形噶嘛，佢一個圓形喎，佢好似完美咁配合到咧。我哋喺廚房睇下啦。哇！入到嚟廚房啦。嗱，廚房咧，今次我哋見到啦。會有幾樣嘢特別嘅。嗱，第一講個飾面板先，呢個飾面板係咩嚟嘅咧？呢個係火蠟刻嚟嘅。咁就點解會開頭諗呢個火蠟刻板咧？因為咁樣，我自己個人嚟講咧，就唔中意啲罅縫嘅。因為如果用磚咧，你就算幾大個磚咧，點都會一兩條罅縫嘅。咁你大用火蠟刻板咧，咁一條罅縫都冇，咁好整體啊，同埋美觀啦，同埋咧冇咁易藏污糟啊。嗱，今次呢個櫥櫃就係我哋做啦，呢個吊櫃。我想問呢個吊櫃有咩特點咧？哇！呢個特點就多啦。首先你摸個位置咧，其實係有木紋嘅。係啊。但係你下邊你摸下邊個平面係冇木紋嘅呢度。係咯，點解要用膠板面同呢個？呢個兩個都係膠板面，但係呢個平滑嘅，呢個就有凹凸嘅喎。點解會咁樣咧？會藏塵咧，驚佢藏油咧。所以咧就係點解係咁樣做咧？就係又驚呢個問題啦，就係咧驚啲油咧，所以咧下邊嗰就平滑嘅。哦。所以咧你見抽油煙機隔離嗰啲板咧都係平滑嘅，咁就唔會藏油嘅。但係上邊咧就係凹凸嘅，即係起碼個距離遠咗嘅，咁就冇咁容易藏嗰啲油啦。咦？但係好似望起上嚟個樣好似有啲唔同咁樣嘅。係啊，呢個咧做咗打橫紋啊。哦，係喎，平時啲櫃門咁樣直嘅喎。係啊，叫啲叫做直紋環用啊。呢個咧我又上網學嘅，有人咁做咧，佢又講埋佢用咗直紋環用啊。咁我見到佢個效果幾好喎，咁我就跟下佢先。咁做出嚟真係幾好嘅喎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其實人嘅眼睛咧係打橫，因為打橫闊噶嘛，你闊個位咧向嗰邊方向行咧，對隻眼嚟講咧就會係順眼好多嘅，係啦。呢個大家要留意下嗱，今次真係響晒銀包，你就袋錢落我袋啊！除咗呢個之外咧，我哋吊櫃上面有冇咩特別嘢？有啊，好似你隔離嗰個櫃嗰個左邊起個第三個1、2、3邊就係啦，拉開隔離嗰個右手邊開呢個嗰邊開嘅，佢幫我做咗一個咧175度開嘅鉸。哦。咁樣開係啊，你咁樣咪易啲擺嘢咯。係啊，因為嗰時咧頂住係啊，嗰時咧就收嗰時咧就發現咗呢個問題，咁啊同阿 Felix 講啦，咁啊 Felix 好好喎，係啊，即係我群組裡面講啦，同埋 Felix 講啦，哇佢幫我
換咗呢個鉸就非常之好用。係咁啊唔會頂住隻手啦，攞嘢係咁啊方便好多啦。呢個亦都係可以用埋裏邊呢啲空間啦。咁呢個方法有兩邊開又得啦，咁樣一邊開晒亦都得啦。咁總之係用到啲空間為止啦。我覺得呢個非常之好。咁嗱，大家會睇到啦，上面都咁多資訊俾到大家啦。好啦，嚟到下面呢度開始啦。咦？呢度冇擋水嘅喎。係啊。係啦，點解會冇擋水？咁樣嘅，我都上網做過研究嘅。第一個有前擋水同後擋水啊嘛。冇錯。其實各有用處同埋各有缺點。係啦，佢有缺點嘅，同埋唔同人有唔同嘅選擇嘅。係啦。嗱，首先點解後一定要擋水先啦？我都本來咧就後冇擋水嘅，後尾話要加翻嘅。即係點解咧？因為咧。我驚後邊漏水啊！始終有個擋水喺度咧，冇咁容易漏水，因為驚我啲水飛啲膠咧，其實時間長咧，佢會有機會甩出嚟嘅嚟嘅。咁離開啲水就會滴咗落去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個櫃基本上落嚟同埋牆身係冇嘢連住噶嘛。咁但係有咗擋水之後咧，佢呢度落咗啲膠或者係擋一擋，即係啲水會喺度截晒㗎啦。就算啲膠嚟咗都好啦，咁佢都起碼係隔住咗，因為其實基本上。石與石之間嘅罅隙係好細，調翻轉石同牆壁之間嘅罅隙咧係會大啲嘅。咁啊前擋水唔要嘅原因咧咁樣嘅，因為呢隻叫石英石啊嘛。石英石咧，如果你加前擋水嘅話咧，其實黐上去定係點樣？黐上去。咁佢就會上網咁講嘅，就會有啲污糟啊嘛。黐上去中間有罅咯，有罅咯，好污糟咯。但係如果無縫石咧，就係冇呢條罅嘅。但係無縫石有個唔好處就係冇咁堅硬嘅。其實我就中意石英石嘅。冇錯，石英石係硬淨啲。所以咪唔做前擋水咯，因為驚重污糟。主要係咁同埋清潔水都容易啲嘅，呢個都好啲嘅。係美觀啲嘅，始終好似都。咁成件事大家都見到啦，係都好工整啦，大家都見到啊，係喎，成件事加埋啲木紋啊，都好工整靚啦。咁啊係時候就玩得㗎嘛，我玩得係。好，我有啊。頭先，想識我收起錢啊！我見你啲片要識收起錢先喎。你收錢啦？收起錢先識咗。係啦，識咗收起錢先。係啊，我成日睇你啲片㗎。多謝。咁我哋開啦。哇，呢個又係喎。喂，其實我影嚟嚟都幾個牌子嘅而家。搞咩啊？但係睇開你哋啲牌子覺得好咪係嘛？跟咯。喂，同埋呢個講真係因為係消費者嗰個咩報告寫話評我分 OK 啊。嗱呢個咧係吸到嘅。你點解個力好似爭啲嘅？我幫你望望先。點解會咁樣咧？大家會睇到其實佢個吸力係好犀利嘅。係啦。咁咧，當咧佢落咗網嘅時候咧，咁因為點解咧？呢個網咧其實好密㗎，見到啊？咁我嚟做咩咧？其實隔油嘅。咁首先我哋頭先擔心乜嘢咧？其實擔心佢嘅吸力夠唔夠。咁但係大家睇到嘅，其實佢索風嘅力度咧係一啲都唔細嘅。我都未開turbo。你見到，其實係正常係 OK 嘅。你見到呢啲冇得呃嘅，一睇就知嘅。但係點解咁講咧？叫做個力度好犀利啦。咁但係我即係唔好介意啦，認真講啦。咁如果佢下面有油格嗰隻咧，嗰個吸嘅風度咧係會犀利啲嘅。嗱，大家呢個純粹係交流啫，係咪先？認真講，你話吸唔吸到咧？你打開嗰個係吸到好勁嘅，你見到啲風係好勁嘅。但係一落咗呢塊嘢嘅時候，因為佢吸埋油啊嘛，你清潔嘅時候清潔呢度咧，咁調翻轉佢嗰個力咧係相對咁減少。咁你試下用一排睇下，係咪真係掂同唔掂？分享翻俾啲觀眾睇下先，係嘛？好似唔單止咁樣喎，呢個廚房咧仲有其他少少特別嘢喎，係你都要求嘅。係啊，你見地下好簡約咋？你見咧係得啲打橫嗰啲收嗰啲叫做掃口粉，係啦，打橫掃口粉嘅係冇打直嘅，因為咧我買一個咧係比較大嘅磚咧係打橫擺，係啦，咁就會簡約啲啊，同埋少啲污糟嘢坐入去咯。咁開頭有冇話要幾長啊？我依家呢件咧就係150 cm 嘅，係啦，米半啊，係啊，米半嘅個長度，咁個闊度一樣係60嘅。你見我呢度60咧，同個牆邊咧係追到紋嘅，即係追到嗰條線嘅。咁因為牆邊嗰個就係60乘60嘅，因為60乘60係一般嘅，咁所以佢闊度就係60，就米半長。係嗱，大家見到好工整啦。咁嗱，首先我要同大家講，用呢個時候真係要好小心。點解咧？因為首先米半嘅磚一啲都唔平嘅。係啊，貴少少咯，貴啲咯。但點同埋咧，爛一塊磚咧，就係要爛一塊磚噶啦。係啦，點解咁講咧？譬如我哋爛呢件磚嘅時候，有時咧佢啲尾位咧，譬如崩咗隻角，或者崩咗某個位，我喺尾位咧有機會用得翻嘅，咁個損耗會低好多嘅。咁但係如果呢塊磚爛咗一個角，
咁成塊磚就報廢㗎啦。因為點解？因為你米半就係因為要去米半咯。佢只有一個瑕疵嘅話，你就唔見咗米半㗎啦。咁所以我哋買磚嘅話咧，通常買呢啲唔會話俾人聽換預幾多% 損耗嘅，係咪啊？你都預咗2、3件最少㗎啦。咁想無縫啊靚少少啊，咁又有代價嘅。係啊，個代價就係預大家個損耗咧，因為通常咧出邊街嘅買呢啲600磚咧會好簡單。喂，10% 損耗，15% 損耗就定咗㗎啦。即係要我裝修個經驗都係㗎。其實好彩呢個成分都緊要，你啲物質係要好嘅，同埋係冇破損過嘅。係咁啱，即係要係咁好多嘢加埋晒，團隊又好，物件又好，加埋碰埋一齊先係好。你是但一樣嘢係爭少少就唔得。係啊，有時真係我都覺得係啊，真係有時少少運氣加埋自己嘅掌握都要比較重要少少嘅。咁啊，廚房仲有啲咩？哇，仲有啲機關㗎，都要多謝阿 Tim 啊。點解咧？嗱，呢個櫃咧，佢俾個3個教我啊，同埋呢個3個教，因為仲係175度嘅呢個又係。阿天主動加俾我㗎，係啊，因為佢驚，係啊，因為呢個都係驚佢係易啲攞嘢啦，同埋咧佢呢個板咧，係佢攞出嚟㗎，同埋後邊有後擋水嘅，佢呢個竟然。咁咧呢塊板咧，大家會睇到嘅係難攞少少，點解咧？佢係靠粒層板摔同呢條坑咧做成一個路軌啊，咁所以咧同埋呢條擋水咧就令到嗱，而家個雪櫃咧咁就可以散熱啦，後面。呢個真係你獨家喎，獨家自己設計。係啊，你見我呢度咧有個散熱口嘅，見唔見到啊？佢本來攞嚟用焗爐㗎。哦。咁但係我咧攞嚟散呢個雪櫃嘅熱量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好重視呢個散熱嘅，因為咧，如果你散熱做得唔好嘅話咧，個雪櫃就會易壞同埋唔凍。係。所以咧我係好重視呢個散熱。咁阿 Tim 咧好好啊，幫我設計咗咁好嘅 design， 同埋你成個雪櫃架咁樣咧，有一體性咁樣咧就。又有美觀啦，又有實用啦。係啊，都睇唔出喎，真係機關嚟喎呢個。係啊，機關嚟㗎。你第日可以轉大啲個雪櫃都唔使擔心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嗱呢個咧，大家真係不妨可以對散熱有要求嘅朋友可以參考下咁樣做，因為真係唔係咁簡單一件事嚟嘅。係啊，咁我哋出嚟傾下偈先。嗱，師妹。今次嘅節目就交俾你去主持啊！我去問晒。好，咁啊，黎生，我想問，今次係第幾次裝修？第一次。第一次裝修。哇，咁咪好大壓力咯！其實都係㗎，都係好燒腦嘅過程嚟㗎。因為所有度尺啊嗰啲都驚自己度錯，最驚就係啊，所以我都有啲壓力啦，但係都有樂趣嘅，即係見到成品都開心嘅。但係有冇話好頭痕就係因為可能有啲位冇諗過一啲家庭式嘅，即係可能入廚房嘅時候你冇諗過頭先講到嗰啲擋水嗰啲問題，到真係要自己落手落腳去 research 啊研究嘅時候，要好一頭煙或者係乜嘢？都會嘅，但係到時先算㗎啦。即係可能都諗長遠啦，即係啊，到時有遇到問題就點樣去解決咯。咁成個過程都諗咗幾耐？冇啊，一路做一諗嘅。其實咧，中間都係好緊張嘅，因為咧決定嘅時間都好短㗎。例如發現咗個問題，要解決個問題時間係好短，所以就係好大，都有啲壓力嘅。好啦，咁啊喺我哋合作之前咧，你揾咗幾多間報價咧？都有5、6間㗎都有。嗱呢個好好啊，因為咧我哋每個朋友嘅身上會睇到，有啲係揾一間啊，真係好順我哋咁就揾我哋啊。有啲可能揾2間、3間。咁喺呢個5、6間嘅狀況裏邊啦，首先你揾5、6間裏邊係點樣去篩選嘅咧？首先咧就係有信譽先啦，呢個就係 number one 嘅，呢個係必要條件嚟嘅。咁已經有啲就已經篩走咗啦，即係已經可能覺得啊傾落裏面都覺得麻麻地喎。咁而且你哋都有一個好大嘅 YouTube 嘅平台啦，係啦，咁就好有信心啦，對你係啊，而且個分店網絡又多啦，係啦，咁咧呢個就增加咗我信心嘅，就覺得一定爛尾個應該就唔會嘅。咁即係起碼我呢個就必要條件啦。第二個咧就係啲手工啊各樣嘢啦。咁我見到梁師傅之前嘅片咧，其實可能唔知有冇其他客好似我睇呢啲片咁多，我睇咗好多㗎啦。多謝，其實都真係我連啱啱你出片又係同一個花園嘅富麗花園樓下，我都睇咗。琴日真係睇咗兩公婆嚟㗎嘛。係啊，好好佢哋係都好開心佢哋都練得。係啊，所以一出片咧，唔知點解 YouTube 就推薦我即刻睇㗎啦，我又即刻睇下，係啦，所以就覺得係有咗信譽咯，咁所以就會揀咗你哋咯。咁我哋報價嗰度，你嗰個感覺係點樣？你覺得？咁其實都夠 details 嘅。係啦，藉住呢個我都想問，因為其實好多朋友都會問，喂，你上嚟望一望間，或者唔使上嚟睇就報到價俾你㗎。佢冇上嚟㗎。係啊，因為我嗰時係仲成交緊啊嘛。係啊，嗱呢個咧就係我哋成日同啲客都會覺得質疑嘅，點解你哋一嚟都唔使上嚟單位就已經報到個價咧？其實
我話俾你聽，我哋個準確率咧都去到8-9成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係用一個大數據嘅模式去做嘅。譬如我做呢個職或者呢個屋呢類型嘅屋苑嘅尺數嘅裝修價，我哋基本上就已經係撈出嚟嘅。咁我哋用翻個平均值嘅啫，所以其實係用平均值去做咯。所以你會覺得喂，點解咁誇張？我唔使上嚟就可以攞到副價俾你咧？其實我哋而家都係嘅，基本上你話俾我聽咩單位嘅尺數，我哋大致上就可以出到個報價俾你。係呢個就係我哋。真係唔係吹出嚟嘅，係啊，所以咪揀咗你哋都係冇錯。你見我裝修都出嚟個成品都係好合我心水嘅，都我自己覺得好靚。咁你本身有冇預嗰個後加項目個數目係要加幾多 percent？ 我都係聽你講10%㗎嘛，我都自己都有咁預算嘅，不過只係加減減咁樣。跟住之後就將啲budget就預咗去第二度咁啊，咁啊，所以成件事都好好嘅，即係大家會做翻一啲配合翻大家咯。我覺得呢個係。即係我哋做打開門做生意嘅，其實你話我話呢個單位冇賺錢冇可能嘅，係咪先？咁但係你話係咪賺你好多錢咧？亦都唔係一個都賺晒咩唔使錢嘅嘛，冇可能嘅，大家亦都唔相信。咁係希望大家可以你開心我開心而完成個 project 啦。其實我哋做嘢係用業主個角度去做啦，因為就會好啲啦。因為認真講咁長嘅你俾得咁大嘅金額出嚟，亦都盡力去。符合翻你嘅要求，我覺得係比較重要少少。咁設計上有冇同太太溝通，或者係因為定係嗰啲佢有啲冇啲咩 idea 係交佢，定係主要係你話事咁樣？咁樣嘅，佢有一個領導思想咁樣嘅，即係嗰啲領導咁樣啊，即係我思想嘅嗱，我哋咁樣啦，我哋一定要作評咧，佢話我一定要加㗎啦，唔加就好大鑊嘅，所以一定要俾佢。係啦，即係呢啲佢 order 落嚟嗰啲嘢，佢話要嘅，一定要俾。咁除咗之外咧，就自由發揮啦。係啦，所以我同佢都冇乜拗撬嘅，因為其他都我自己諗晒啦，因為佢都比較忙嘅，但係佢有領導思想，跟領導係咪？OK，都幾好喎，即係我要有你就係啦，咁你唔好唔俾佢就大件事。咩款唔緊要，我要有得啦。係啦。咁你又想問下，咁你決定物料嘅時候有冇話揀咗幾耐，或者係你哋公司嗰度係啊，應該揀咗4-5個鐘啦，都係。真係平均都要4-5個鐘喎，真係。但係你本身都有個即係已經有 idea 落去揀，都要咁落花時間定係點樣？係㗎，好似個幅牆咪頭先講話係用嗰個波音飛機即係 LV 嘅，其實我上網睇定㗎啦。咁啱見到又有喎，咁咪即刻揀咗咯。但係雖然呢個揀咗咧，有其實門啊嗰啲好多款式㗎，周圍有門啊，有好多嘢㗎。最緊要咩啊？你揀完 A 會推翻，用 B 揀咗 B 又推翻 A， 跟住揀咗 C 又推翻 B， 揀咗 D 又推翻 A、B、C。係啊，我都有個情況嘅，係啦，即係揀咗嗰隻色，哎呀諗下翻屋企，好似另一隻色好啲。我都係要翻 A 好啲。係啦，咁但係你哋好人嘅，真係幫我改翻嘅。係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幾大嘅挑戰性嘅，因為點解咧？花多眼亂。你冇得俾你揀，你就話冇得揀；有得俾你揀嘅時候，你就唔知點揀。係啦，呢個亦都係一個。所以都好，真係好感謝阿梁師傅團隊嘅。係啦，因為佢真係從客角度去諗嘅。即係有今時今日咧，絕對唔係一個梁師傅功勞嚟嘅。但係我哋個團隊個每一個同事都好啦，其實佢哋真係好用心去做，我覺得真係好開心。亦都好多謝佢哋啦，令到每個客戶都好欣賞佢哋嘅作品。呢個真係好即係唔可以缺少嘅呢一樣。咁另外想問下咧，而家完咗成個裝修啦，有冇啲咩 tips 俾睇片嘅觀眾，第一次裝修嘅人？嗱，首先咧個假期咧之前唔好亂放，要留翻啲假期咧，係啦，因為咧其實好多嘅夾嘢都係1至5嘅，咁你裝家私又係要請假睇喎，因為你冇理由丟遞咗間屋俾人哋亂整咁樣噶嘛，咁所以要好多。儲定假期，唔好亂放之前係啦。OK， 儲假期呢個係真係要注意喎。係啦，因為你始終係你現場睇咧，好多嘢先係跟到噶。例如你啲磚點砌咧，有時咧之前諗唔到噶，就算自己都係啊。你去現場原來係咁砌喎，咁砌靚啲喎，啱你心水喎，咁要多啲假期咯。但係請假嘅時候，你會唔會一早同公司講定咧？因為點？係啊，因為點解咧？你都知道啦，真係未必請得到噶嘛。係啊，所以要儲定先咯，唔好亂放咯。因為你有 annual leave 嘅，咁你都知大約下個禮拜做咩嘅話，你可以同 PMO 夾定，話我下禮拜過嚟夾乜乜咁樣咯，係啊。即係要儲假。儲假。咁可能俾翻個分我哋啲同事啊，可能5分最高，咁 sales 同事 Danfer。因為佢應該離咗職。離職係啊。咁我呢個就唔俾分你。冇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嗱。
我哋點解咁講？因為其實喺我哋公司工作嘅同事啦，佢真係用個心去對每一個客人噶嘛。佢付出咗嘅，我覺得就算佢離職都好啦，我覺得俾翻個 credit 佢咧係一個好公平嘅嘢，因為佢真係付出咗。咁你做feel 到嘅，咁我覺得除非佢唔好你先講啫。咁佢好嘅，咁我覺得應該俾翻個 credit 佢，因為令佢其實每個同事都係㗎，我唔會因為佢離職啊，我會唔開心，冇嘅，呢樣冇嘅。所以你其實我亦都好。我都會叫佢睇，你放心。咁所以其實你照講都得㗎啦。咁啊就4分啦，當中咧有少少優惠上嘅係啦，有啲問題嘅，不過最終都解決到嘅，所以4分呢個。OK。designer 同事阿 Tim 就非常之好啦。即係好多頭先講嘅櫥櫃啦，佢都好幫手去同個廠去溝通啊，咁樣做唔做到啊？點啊？咁樣好多嘢嘅，所以同埋幫我諗咗一啲頭先我後擋水位啊，三個教啊，175度開門啊，哇！呢啲真係好實用噶嘛。我有時自己我邊個知道可以開到175個，我冇諗過係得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非常之好嘅，係呢個就4.8啦。好知啊，唔好俾滿分啊，如果冇進步啊。係啊，睇咗你啲片都有100條可能都有。多謝。咁到管工同事 Felix，Felix 係一定係好好啦，即係其他客人都讚口不絕㗎啦。咁呢個我係其中一個客人啦，都係讚口不絕咯。係啊。阿 Ben Sir 徒弟啊嘛，大弟子啊嘛。咁啊，佢有啲咩優點同缺點咧？有一樣嘢我唔知入佢數嘅，嗱喺度講。有一日咧喺我屋企裏面咧出咗入部冷氣舊冷氣，係其他單位揾咗過嚟嘅。就我唔知做乜嘢，點解會有其他單位嘅舊冷氣去咗我個，即係雖然我嗰度係裝修緊，但係都唔係太過中意啲人哋啲舊嘢擺落我單位度擺住先。我唔知佢最後可能因為儲住先啲垃圾啦，一次過抌啦。咁但係始終都唔係好中意呢樣嘢噶嘛。係啦，咁我唔知入佢數啊，我入咗佢數先。當係先啦，咁啊叫佢留意下呢個問題先啦。咁呢個入住佢數啫，咁其他就非常之好嘅。例如佢幫我 fix 咗好多嘢啦，即係頭先你知裝修一定有好多問題㗎，突然間出嚟㗎，佢好快幫我裝修，幫我去 fix 咗個問題咯。呢個都重要嘅，因為解決問題係首選啦呢個。咁可能俾翻個分佢4.9啦。咁跟住 PM 同事啱啱提過 Natalie 同埋 Carmen，係啊，都好好㗎佢哋，係因為佢哋係 organize 所有嘢㗎嘛。咁都如果冇佢哋咧，我覺得都會可能成個總度冇咁好咯。即係始終每個人都好有作用嘅，即係喺個 project 入邊。呢個都係一個好。咁可能俾翻個分佢哋4.8啦，都係。係啦，咁啊補充少少先就係 Natalie 咧就係 Carmen 下邊嘅，所以點解有2個人咧就係咁樣，即係一齊去跟緊呢個盤咁樣嘅。Natalie 都好好㗎。係啊，佢都因為好乖嘅女仔嚟嘅。係啊，都感受到。係啊，佢都跟啲嘢都好足嘅。係啊。咁可能最尾俾翻個分我哋成個團隊咯。咁啊都係4.8咯，係。多謝，係啦。咁如果朋友裝修，你會介紹俾佢啊？會。多謝你先，咁我都係會睇。我多謝啲師傅啊。係啦，咁啊，除咗我哋公司嘅團隊啦，咁仲有團隊之中都有唔同嘅師傅嘅，咁啊，不如你都講一講下啦。係啊，嗱，首先個磚啦，個磚師傅啦，阿羅師傅係羅師傅做得非常之靚，好，我好中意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真係要讚嘅，係啦。哇！啲磚砌到好工整，啲數口粉整到好靚，真係咁啊都係辛苦啦，見到都辛苦嘅，係啊。第二個咧就係阿明哥幫我做嗰個櫥櫃嘅，做得好靚，我做得好工整啊，即係幫我界嗰啲水喉位咧，啲櫃桶可能又要界水喉位啊，界得好靚啊。係啊，就係木工啦，木工都係真係需要。其實做每一科咧，特別係木工添啦，佢嘅仔細度啊都比較在意多少少，因為點解咧？落一錯刀咧，落一刀錯咧，成個就玩完㗎，就唔要得㗎啦。所以其實都真係辛苦嘅。仲有幫我各樣安裝嘅陳師傅啦，咁啊幫我好多個安裝啦，係啦。咁係啦，跟住就再多謝啱啱朝早都有人執漏㗎，咁啊都一定要多謝佢啊！應該睇睇先啊，嗱一個就係風師傅，後生少少嘅，風仔，係嗰個我覺得非常之好，即係交代咯，係好有禮貌，其實禮貌都好重要，好非常之有禮貌，係都好好。我哋好欣賞咧，我哋個團隊咧就係佢哋個個都好有禮貌，無論師傅啦、幫手啊，個個都係嘅。甚至乎有禮貌之餘咧，最有重點咧係比較年輕，係啊，係呢個真係嗱，你千祈唔好話年輕冇經驗啊！嗱，先唔好將兩樣掛鈎先。年輕同經驗咧係有一定嘅元素，但係唔係掛鈎嘅嚇，千祈唔好將兩樣擺埋一齊。其實每一個工種都係一個要用心去做咯，都唔係簡單嘅工作嚟，係啦，手工嘢嚟嘅。
咁樣所以都多謝你哋辛苦啦，係啦。咁啊真係好多謝黎生啦，佢介紹咗佢屋企嘅特色啦，就算係我哋公司嘅出品又好啦，網上買都好啦，成品都好啦，各樣都好啦，大家會睇到，每一個家庭都有佢自己嘅獨特之處啦。譬如好似橫紋嘅直紋橫用嘅櫥櫃啦，呢啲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啦。我希望呢條片俾到大家嘅靈感啦。我哋今日分享就咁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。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家居分享影片嘅話咧，記得 comment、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。想裝修同維修嘅你，快啲 WhatsApp 我哋啦！